就係為佢哋洗腳。跟住佢就同佢哋講呢一番話啦：我是你們的主，你們的老師，尚且洗你們的腳，你們也應當彼此洗腳。我給你們作了榜樣，是要你們照着我為你們所做的去做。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們，僕人不能大於主人，奉差的人也不能大於差他的人。你們既知道這些事，若是去實行，就有福了。我哋誠心禱告，主啊，求你嘅説話向我哋內心嚟到去講，藏喺我哋嘅心裏邊。主啊，昔日你對門徒所講嘅説話，就係今日嚟到向我哋嘅叮嚀。願意呢一段嘅時間，我哋聆聽孩子口中所講嘅言語，我哋嘅心思意念都蒙主悅納。奉主名求，阿門。好，呢一個咧係一班門徒3年嘅嚟到跟住主耶穌最後嘅一個離別嘅叮嚀咁樣。咁都係好多嘅感慨嘅因為嗰晚黑咧都係發生好多嘅事情嘅。咁我自己去睇翻我哋啲課程之中咧，都有其中咧係有3年嘅課程嘅喎，咁樣同啲同學咧係相處咗呢一段。要離別啦！一個叮嚀嘅時候咧，我就好容易就會諗到呢一段嘅經文咁樣。咁我哋就真係去好似有少少重演呢一個最後晚餐。可能都成為咗有少少嘅傳統啦。就係過去嗰2屆咧，咁呢屆係第3屆咧，都係咁樣嘅。就係喺佢哋嘅畢業營最後嗰一晚咧。咁我哋就一齊去聚餐，咁呢個咧就係聚餐嗰陣時嘅情景，都幾豐富下㗎呢個最後晚餐，有羊食㗎真係係咪？好，咁咧就咁佢哋咧就致送禮物啦俾我哋，呢啲杯咧就相喺度咧，就係我哋咧一齊影嘅一幅嘅相嚟嘅。咁所以我哋會服用呢一杯飲嘅咖啡就會。想念到你哋啦幾有心思喎好，跟住咧就送一個紙盒嘅相機咁樣，其實唔係相機嚟嘅，原來咧呢個紙盒咧，哇！佢哋即係做手工咁樣做咁將佢哋每一個嘅人頭人咧就貼晒落去咁樣，所以我哋一拉開就可以睇到晒佢哋嘅樣咁即係想唔記得都唔得啦咁樣。好，嗰晚黑咧，我哋就真係洗腳嘅咁當然啦，我哋係用一啲比較衞生啲嘅方式啦，就唔係好似可能以前咁樣咁呢個咧就我哋係好安靜嘅進行呢啲嘅洗腳嘅，跟住咧佢哋真係彼此洗腳，佢哋好願意去服侍所以嗰種嘅交情咧，我哋係會經過咁樣咧係越嚟越深跟住亦都係一個好歡樂嘅一個嘅時間咁呢一條咧就係杜峰山嘅毛巾杜峰山毛巾真係好好用嘅真係，哇好長㗎真係，哇即係抹邊度都好好㗎。我每逢退休嘅時候咧，我就會攞呢一條啦因為咧真係好好用㗎咁有少少似吹簫咁添唔好講咁多。但係總之毛巾咧都係一個記號嚟嘅。好，呢一個咧係一個謙卑嘅記號嚟嘅。當我哋用毛巾嘅時候，主耶穌咧係用毛巾去做一個謙卑嘅記號。毛巾真係日常嘅用品嚟嘅，所以當我哋用呢日常用品嘅時候，我哋就記翻起主耶穌去跪低佢嘅身，用呢毛巾嚟到去抹門徒嘅腳。哇！嗰種嘅感動係好大。咁咧一個著名嘅學府咧就佢每年咧都會講一個主題嘅就係講謙卑。其實咧認真嚟講係驕傲謙卑嘅題。咁當然咧係即係當年係有心人嚟到去捐獻常常咧佢哋嘅心願咧常常咧
都希望一個學院咧能夠講呢個嘅主題，幫助呢度嘅畢業生。咁因為咧，即係驕傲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喺人性之中七罪中啊，通常咧都擺喺頭㗎啦嚇。你7樣嘢列出嚟咧，哇，驕傲嘅 pride 啊呢樣嘢咧，我哋真係要好緊守。喺創世以嚟咧，人哇嗰個分辨善惡樹嘅果子啊，食咗好似神一樣咁知道啊，咁呢啲都係來自我哋人性嘅裏邊咧嘅一種驕傲。咁聖經甚至記載天使嘅墮落都係因為驕傲。哇！所以驕傲咧一啲都唔可以睇輕嘅，因為驕傲咧會將美好嘅恩賜咧嚟到去蒙羞、扭曲。明明係好好嘅嘢，但係咧因為驕傲嘅污染咗之後咧，哇！佢就好表現到出嚟，唔能夠造就到人，係一件好可惜嘅事。但係謙卑咧，就能夠將人性嘅軟弱咧嚟到去蒙恩，蒙上主嘅恩典，然後咧將佢轉化，將我哋嘅弱點咧轉化為神嘅恩典，軟弱咧變為神嘅剛強。呢個咧真係一個好好嘅教育。所以耶穌去到最後嘅時候，要教乜嘢俾啲門徒咧咁樣就係用一個毛巾做一個謙卑嘅一個嘅記號。咁我哋咧就嚟到去睇係喎，創世以嚟咧，即係嗰啲嘅試探什麼都係同啲驕傲咧係有關係嘅咁樣。咁我哋就睇下耶穌在世嘅時候咧，呢一度咧嚟到去記載啦。就係耶穌嘅名聲咧，係越發傳揚出去，有一大群人聚集來聽道，也希望耶穌醫治他們的病。耶穌卻退到曠野去禱告。咁呢一段咧就講到耶穌嘅名聲咧係越嚟越多人知道啦。咁原來係上面咧就係一個大麻風嘅咁嚟到佢得到醫治，咁醫治之後，耶穌都叫你唔使同人哋講㗎，你俾祭司睇得㗎啦咁啊。咁雖然係咁樣嘅啫喎，但係咧都會傳開佢嘅，都會傳，因為咧嗰時大麻風係一個好嚴重嘅疾病咧，佢係好翻嘅，所以令到好多人都會知道㗎咁啊。而且咧會一路傳揚開去。好，咁我哋睇到咧名聲呢個問題啦越發嚟到去傳揚開去。咁其實我哋咧可能都會越嚟越多人認識，越嚟越多人咧係知道。因為咧好多人會經歷到一啲嘅幫助啦、醫治啦、恩典啦，你知道咧會傳開去嘅。呢啲咧都係我哋要小心嚟到去面對嘅地方嚟㗎。咁跟住咧，我哋就睇到呢啲嘅群眾咧，佢哋嚟做咩咧？其實佢哋係嚟聽道嘅啫喎。哇，好好喎，嚟聽道嘅啫喎。佢係希望咧，耶穌醫治他們的病咯。呢啲咧都係我哋人咧，一般嘅人咧，好正常嘅一個嘅需求嚟㗎。但係咧，我哋就睇到耶穌嗰個反應咧，就係咧同兩頭嘅紅字咧，一個相對嘅，一大群人聚集。另外咧就係耶穌卻去到曠野，兩個咧哇非常之強烈嘅對比嚟嘅。好，我哋細心啲咧睇一睇耶穌呢一個退去啊。中文嘅聖經係翻譯為耶穌卻去到曠野去禱告。你睇英文咧，將個原本嗰個意思咧係更加嚟到去翻譯出嚟嘅就係，But Jesus often withdrew to lonely places and prayed。常常、經常
咁咧就不過而家咧再新出嘅中文聖經咧，都能夠將呢個字翻譯到出嚟啦，都會加咗常常呢一個字。呢個咧係真係好特別嘅一個嘅回應嚟㗎。咁我哋咧就會睇得到，其實如果人嚟到，你係去咗去冇人嘅地方，呢度有一大班人，嗰度冇人嘅地方，咁其實可能會好多人捧釘子啦、失望啦咁樣。耶穌都要面對呢啲群眾嘅呼聲，呢啲嘅需要嘅喎。但係耶穌呢喺度講，如果正式嚟講咧，可能可以認為耶穌卻仍然常嘅退到曠野去禱告，咁就更加貼切啦。即係話咧，佢明星唔係好多人識嘅時候，同埋而家好多人識、好多明星嘅時候，耶穌咧係仍然常嘅退到曠野去禱告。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強烈嘅對比嘅畫面嚟嘅。一方面就係好多人嘅聚集，要嚟到聽天國嘅道，得到醫治；另一方面咧，耶穌係退到離開人群嘅地方，去到曠野去禱告。好顯然，耶穌嘅諗法同群眾嘅諗法咧係有唔同嘅。咁我哋睇到咧，耶穌嘅名聲係越嚟越多，但係耶穌所做嘅禱告係仍然係繼續嘅。我想突然間領略到，呢個係耶穌點樣去面對佢嘅名聲越嚟越多，亦都越嚟越多揾佢嘅一個嘅對應嚟嘅喎。即係如果我哋越嚟越多人識，越嚟越多邀請，越嚟越多責任嘅時候，我哋點樣去面對咧？耶穌話：佢仍然經常嘅去到曠野去禱告。呢個真係俾我哋好大嘅提醒。道風山咧真係一個好好嘅退休嘅地方，我哋可以咧喺嗰度好好地嘅親近神去禱告，唔會咧俾群眾嘅啲嘅呼聲名聲咁樣咧嚟到去將我哋嘅心咧拖離開。我哋會面對群眾嘅，服侍群眾嘅，但係咧係唔可以俾佢拖走我哋嘅心離開神嘅。有一次咧，我哋呢班嘅畢業生咧就撞到我哋一班嘅校友咧，佢哋就翻嚟退休嘅。因為咧點解咧？因為我哋有一個道風山修團嘅，就每個月咧我哋都會有一個短嘅退休嘅時間嘅。咁啱嗰日咧就撞正你哋咧就上堂咯。咁話第一次咁樣去見面咁樣，不如我哋一齊落晒嚟喺聖殿前面咧一齊去影張相。所以咧呢一班咧就加埋好多校友喺度咧，係一齊去影嘅咁啊。好，咁呢一個咧謙卑嘅學習咧，喺呢3年裏邊，我哋不斷嘅嚟到學習。喺呢個時間咧，我咧就好想咧同大家嚟分享翻即係呢個嘅成全啦，呢個係成全。咁喺呢個時間咧，我都係好懷念我嘅恩師啦，係譚佩全老師，好似12門徒咁樣嘅最嗰邊嗰個咧就係譚佩全老師啦咁就佢特登叫我哋自由啲啦，輕鬆啲坐喺度影張相咁你不要咯喎咁就甚至講一個笑話俾我哋聽，搞到我哋咧好多人都喺度笑緊佢啦原來有幽默嘅一面嘅一啲係快樂嘅學習啦可以話。不過佢個謙卑嘅功課咧，從恩師嘅身上我都係好大嘅感觸嘅，因為咧係有一次去揸車去載我去嗰個出版社度去攞啲書因為咧我寫嘅書咧就道風山出版咧就會送一批書俾我咁當一個禮物咁樣啦，可以送俾其他人。但係咧譚老師咧就係同我哋2個人就一沓書咁樣一齊搬去架車，跟住就揸車送到去我教會門口。咁跟住我梗係帶話俾啲弟兄姊妹，落嚟收書咁樣啦。我叫攞
重特嗰啲書嘅時候，我心裏邊真係好大嘅感動嘅。即係佢係我嘅老師，係我嘅恩師，但係佢卻係會為學生咧去做呢啲勞動嘅事情。咁其實俾我係好大嘅恩典，好大嘅啟發，即係我點樣嘅嚟到去成傳落去咧咁樣。所以對我自己而家係坐喺個位啦，點樣嘅嚟到去幫助同學去成長咧？係會傳嘅嗰種嘅點子咧，一路都係擺喺我心裏邊。咁當年咧，佢都係邀請咗好多嘅客座講師啦。所以我當年學嘅時候咧，學一科咧就要連續上同幾日㗎啦。因為啲外國嘅老師咧嚟1個禮拜之後佢就離開香港㗎啦，咁所以我哋咧係比較密集啲嘅，同而家咧1個星期先至上一堂咧就唔同嘅咁啊。咁其中咧呢個係即係入門嗰科啦即係呢個 Margaret 而家咧我都將佢嘅嘢傳遞去俾而家嘅同學咁我哋因為佢已經過咗身啦，大家唔夠即係聽到佢嘅教導，但係我哋都會用佢嗰啲錄影嘅片咧，即係佢點樣將 SD 靈修導引介紹出嚟咧，真係好有味道嘅，一聽再聽嘅。好啦，咁佢呢個經典之作啦，係聆聽我心啦，翻譯咗為Holy Listening。咁咧就講到呢3樣嘢。我今日咧就好想用佢呢3個嘅作為靈修導師去3個嘅身份咧，加上呢個謙卑嚟同大家去分享。呢個係結尾嘅時候嚟㗎啦。咁一個靈修導師咧係做咩咧？佢係一個做接待客旅。呢啲客旅咧係天路客嚟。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天路客嚟嘅。我哋每一個人咧，最後咧都係去到神嗰度嘅。我哋喺人生嘅路上都咧，其實就係一條天路嚟嘅 pilgrim 朝聖嘅路。我哋每一個人咧，其實都係行嘅一條朝聖路。不過有啲人唔知啫嘛，有啲人喺個路上嗰啲嘢好吸引，好吸引，以為唔係行緊去嗰度，其實唔係啊。原來每一個信徒，我哋都係行到去最終呢個朝聖嘅路。咁喺個路上高咧，好多嘢遭遇嘅，所以咧接待佢哋，一接待咧係接待心靈喎，所以我哋個心靈咧要真係裝載得到、承載得到，係好重要嘅。咁呢一個咧真係要謙卑啦，因為唔係我哋努力咧可以做得到，而係神潔淨我哋嘅心，將我哋嘅心靈咧嚟到去有一個地方能夠接待人嚟到咧，好舒服嘅，有信任嘅，有一個關係嘅，能夠咧將佢心裏邊嘅説話咧去講到出嚟嘅。哇！呢種心靈嘅預備咧，真係需要謙卑，係神為我哋預備。跟住係一個辨別嘅教師，辨別咧就係咧一種屬靈嘅辨別，唔係咁簡單話。將唔係幾好嘅嘢咧，我哋辨別咧辨別得好嘅嘢出嚟，咁呢個好容易辨別嘅。因為最難嘅辨別咧就係個個差唔多嘅，個個差唔多嘅。點樣咧係更加嘅榮耀主咧咁啊？呢個辨別咧就唔容易啦。我哋又好需要謙卑嚟到主嘅面前，而且唔係我哋辨別咁簡單咯，而係幫助對方咧都能夠辨別得到神喺佢身上高嘅指引。最後係一個靈魂嘅助產士。助產士咧就而家越嚟越多啦，即係話唔係醫生同一個接生嘅，而係一個助產士，一個護士咧佢唔係做手術嘅，咁就自然出身咧，咁就有一個助產士嚟幫助嘅咁啊。我哋做靈修導師咧就真係好似做緊呢一樣嘢啦。係睇到一種生命嘅更新喺裏邊，而呢個人嘅生命更新咧，都係好肯定係聖靈自己嘅工作。我哋喺度徘徊，
一路睇住嘅時候，哇！會驚奇，會咧為佢嚟到去感恩，為佢哋嚟到去有 amazing， 好驚奇啊！神嗰個作為啊，咁呢啲咧嘅服侍咧，真係一件好快樂嘅服侍嚟嘅，因為我哋咧係同神一齊嚟到去同工。好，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就係做緊去接待人嘅心靈啦，係屬靈嘅辨別啦，同埋咧係生命嘅更新係全部咧，我哋都睇到，咦，真係唔係人咧，好努力咧，就一定做到啲嘢出嚟，而係需要謙卑喺主嘅面前嚟到去配合主嘅工作，主嘅恩典。所以當我哋去講接待屬靈嘅辨別同埋生命嘅更新嘅時候，我哋真係好需要翻去主耶穌嘅裏邊，主耶穌佢仍然嘅常常退到曠野去